迎嚟到我哋第二集嘅 Minecraft。心情，我係咪咪 Michelle。我係 Man Man 聽，好啦，我哋繼續玩啦。冇問題啊。嘿，唔係我夠啦做嘅，係不過我想殺個 zombie，我唔知殺到你啫嘛。哦，搞掂。好啦，我哋又開始啦。你要唔要一個石稿啊？石稿1蚊一個，要唔要啫？好無聊啊你。梗係要啦。好啦，我俾你咯。接住十字稿，哎呀冇嘢。標俾你嘅。落咗啦。好啊。好啦，我哋可以落去啦。落去啊！燒翻啲牛排先，一人跪一邊啦，一人跪一邊。好。你跪另一邊，走開。我掘呢一邊。冇錯，咁就啱。點解好似掘錯咗咁嘅？鐵啊！等，喂，快啲過嚟啊！見住呢個神聖嘅時刻，見唔見到啊？鐵，等陣我讓開先，我讓開先，我好力啊！哇！唔好掘住啊！等陣先，等陣先，我整埋個火把先。我冇掘鐵喎。質的乜的？我要燒多啲咯，完全唔夠妹妹用。我諗觀眾都唔知道，唔係，觀眾都唔知道你講乜嘢。哦，咁肯定。係啊，你確定佢哋真係知道妹妹係乜嘢？知。煤炭。係咯。係咯。快！噔！掘啦！掘啦！哇！好開心啊！喂，仲有啊！係啊，太多啦！哇，好多啊！哇，勁多！哇，點解好似好黑咁嘅？你可唔可以？哇！點解我掘到咁㗎？冇嘢啦。哦，我掘咗啲咩啊？你遮嚇唔到我嘅。我要跳翻上去，我要跳翻上去。喂，我係咁拎機喎，已經不受控制，我想同你講。你而家真係不受控制，你連起嘢都起錯。冇錯。我真係咩事？我真係唔係特登㗎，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唔係特登㗎。你肯定係特登。絕對唔係，我用肯性命保定係咯。證。性命保證，我係特登嘅就奇啦。原來你真係特登嘅。冇講過。冇估錯。冇講過。哦，我掘多咗。掘嘢呢方面，我真係唔叻。係，你係好叻。多謝。老師教我哋做人要謙啊！點解我哋要謙虛啊？啊，因為我拎咗機。冇嘢，唔係講呢個。啊，我想唔翻。啊！點解我跌咗落去嘅？唔知道咧。啊！你特登㗎。夠啦，鴨！唔使表現你嘅專長㗎。多謝。我哋而家呢度就係唔係掘礦好無農場。聊咯，天光未啊？我要出去殺隻羊。點解你要殺隻羊呢？殺！殺咪殺咯！我出去。如果係天黑點算？嚟啊！冇嘢喎。我唔希望等日見到個 creeper 爆喺我身邊咯。你確定你有開怪？好安靜喎。喂，開最高呢？我想問下。得啦，開咗啦。唔該。我唔理你啦，我繼續啦。好啊。咦？搞錯啊！我想講呢，有個火把真係好黑啊！有啊，邊度啊？攞嚟啊！等陣啦。喺度。我想講呢，真係好黑啊！快啲知啦，你講咗好多次啊！我想講呢，黑到我睇唔到嘢啊！咁咪影響拍片質素。快啲啊！我拎緊機啊，對唔住。唉，拎機啊！拎到我屎啊！嚟啦！哇！好搞笑啊！你行到，
反而拆咗火把添。快啲啊我仲未落到最底啊！未啊，大佬。好啦，拜拜。耶！我想講，我上去都有啲問題咯，係咁拎咯。第日我哋表演下咪咪 Michelle 上樓梯。好無聊啊！你可以好無聊。好，搞掂。好，我哋繼續啊。無聊啊你！無聊啊！係話我哋陣間食咩啊？出去食啦！我而家玩乜嘢啊？你又問我食乜嘢？係。因為我肚餓。我冇嘢啦，肚餓啦，繼續啦。哎呀，起錯嘢㗎！你部機。哎呀慘啊！我掘錯嘢啊！耶！冇嘢啦。喂，你俾我上返去啊，大佬！咪上咯！邊個唔俾你上？我都唔係同你講嘢。我知你同緊你嘅攝像機講啫。咩話？咩我冇聲木啦訊機啊？姐姐，我冇木啦，點算啊？你好多。嚇！自己唔攞，自己唔攞唔關個事。箱有好多。我咁整咁多門嘥嘢咯，我想講。我唔需要咁多門啊，其實。火把。自己攞。我又攞唔到啊！你好無聊啊！你有冇開聲啊？你個嘟嘟，你嘅嘟嘟嘟嘟。大聲啲。係咯，得啦搞錯啊！人哋都聽唔到。我決定起一個嘢。喂，大佬，我真係要火把啊！我落緊你啦！快啲啊！好麻煩咯，我覺得咁落嚟。Hi，咪咪黑啊 Michelle。哎呀，夠啦！你唔好起嘢住啦，你出去揾羊啦你。好，夠啦。我不過我喺屋企嘅稿得翻唔係好多。你翻嚟要靜喺屋企啊！你用劍殺人啊嘛，唔係殺動物啊嘛。我要靜喺屋我徒企。手得唔得啊？得，你中意咯。我要起喺屋企咯。咪咪 Michelle 行路方法。好，係時候要擺翻落去。好多石啊。其實 Minecraft 而家仲有好多筆咯。咩得啊？筆。咩筆啊？好多筆。咩筆啊？冇嘢啦。你出去啦。得，有冇怪啊？冇啊。肯定有。真係冇啊！你要信我㗎嘛。唔信你。真係冇，我都出咗一次啦。無聊啊你！好嘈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咁如果出去一擰轉，見到有隻 creeper。砰！死咗。哦。死都係你死先咯。我喺裏邊，我起屋啊！你慢慢。哎呀，有咩好打呢？邊個？小蒼蒼啊！哦，蒼蒼。咁都聽到咩你？哇！有洞啊！哇！冇入去住啊！哇！有驚機啊！你知唔知而家我個頭上面有乜嘢啊？有個烏鴉飛過。多謝你啊！多謝你配音啊，係烏鴉啊！ OK，烏鴉。哇！喂，我見到啲咩啊？雞你喺邊啊？喺你後邊啊！我真係唔見咗隻雞。可能死咗咧。我想落去啊！你落去咯，到時死嘅係你咯。哦，我唔會咁快死啊！冇嘢。我好長命㗎。唔知幾時死咁解啫嘛。長命嘅咁解。哇！啲乜嘢咧？好似睇到啲嘢。妹妹。唔係喎，我睇到鐵啊！掘啦！好啊，掘呢嚿。見鐵唔掘。仲有妹妹喎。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。近排我哋學校嘅經常出現嘅語言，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。有咩？有啊！全班都講緊啊！好勁啊！得未？未。
點解刮咁耐都唔見妹妹嘅？嗱，有咯，刮大把。刮啊！我哋屋企極需要啊！哇！我就嚟先叻啦。使唔使過嚟救濟你啊？唔需要啊！唔需要。我都覺得係，好方便啊！噔噔噔噔噔。而家係咪合唱團？哦，爛咗。喂，爛咗啊！快啲過嚟啊！唔過喎，唔得閒。喂啊！我而家好需要你啊，仲爭2嚿煤咋。妹妹啊！快啲！我已經掘緊啦，屋企發現咗啦。我有鐵啊！掘啦！爛咗咯，都話咗。咩爛咗？鎬咯。抵死！吓？唔係嘛？我用完啦個鎬。我掘緊妹妹啊！哦，跟住咧。咁就算咁我點翻屋企啊？我唔識翻屋企啊！唔係咁慘啊！我都拆到火把咯喎。哎呀！我上唔到嚟啊！我陰公。掘走頭上嘅樹木啦！傻妹。冇嘢啦。打打打打。好啦，我哋可以。好嘢！我出返嚟啦。冇嘢啊嘛。但我點行啊，大佬？唔知數。我唔識行啊！哎呀，我去咗邊啊？我好肚餓啦！我已經失去一個雞髀。我已經失去咗3哇個。好恐怖啊！嗰啲。我而家過嚟救你，衝啊！好肚餓啊！喂，我屋企喺邊啊？喂呀，唔係嘛？好啦，俾我操作啦。好而家係我嚟操作。咩咩聽？喂！好嘢啦！哇！你行到邊度啊？喺咪下邊啊？唉，我見唔到我咩你？向住我方向行咪得咯。而家係咩咩聽？使用部機。好。我出嚟啦！新鮮空氣。係，咁我走啦。係啊！哎呀，我而家好需要啊！我整多把鎬就要爆啦個把。唔閂門啊！你要唔要整多把？整多把俾你啦。記住。我知唔到啊！嘅鎬。我等緊啲鐵啊！我擺啲妹妹落去啊！擺晒落去。喂，行啦，出去掘啦，留佢燒啦。好無聊啊！大佬。擺晒啲煤啊！係啊，快啲啦！唔使擺晒啦。我擺晒啦喎！出嚟啦，唔緊要啦。喂，我攞埋啲鐵出嚟喎！唔使。求其啦，走啦。你出嚟先啦！嗰陣天黑啦，乜都掘唔到啦。走啦！退休㗎啦。喺邊啊？我走咗啦。搞錯。向導單嘅方向行。插支火擺喺度先。你聽到蜘蛛聲啊？真㗎？你聽唔到咩？係聽唔到啊！係你部機傳出嚟嘅喎。What？ Yes。睇嚟我哋要。冇咯喎！而家有豬啊！咩啊？我唔係我姓李啊，大佬。哦，係咩？冇嘢啦。快啲啦！邊度啊？生唔生怪啊？朝早冇怪喎。唔生怪啊！走啦！跳1、2、3 jump！我喺邊啫？冇死喎。呢度啊！你帶路啊！咦？唔係呢度啊！我係呢度。就係天黑啦！我想講。咦？唔係呢度，呢度。玩嘢咯！我覺得你好明顯地。哎呀！我哋唔好教怪啦。唔得啊！一定要教。好，咁就翻屋企啦。翻屋企。我唔識翻屋企啊！你咁蠢嘅。喂！快啲走啊！天黑啦！唔好玩我啦，大被佬。困啊！喂，唔好咁大聲，好嘈真係。我被困啊，大佬！快喺邊啊啲生怪！唔好閂啊！刪咗先啦！哎呀，咁玩乜嘢啊？返到屋企先都唔好玩返啊！都唔好玩啦。返到屋企